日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呢個潮州雙面黃啦。咁首先呢個做法材料都好簡單，我有2個炒麵麵餅啦，咁乾嚟計呢，約莫係100g 到啦。咁我而家呢就煲熱咗500ml 嘅清水。咁我首先呢就擺個麵落去煮開佢先，即係煮到個麵散開啦。嗱，咁個麵煮到散開之後呢，即係佢回軟啦。咁我呢就收細個火，收去呢中細火啦。然後呢就加入1茶匙嘅雜菜粉，跟住呢就由佢喺中細火嗰度慢慢煮啦。咁就煮佢一個長少少嘅時間，等啲麵條呢真係腍晒為止。嗱，好啦，5分鐘啦。就將呢個麵呢倒落去呢個呢度，隔一隔水。之後呢，用一個8寸嘅平底鑊，加多少少油落去，加到4湯匙。然後呢轉大火，跟住就要等啲油熱。嗱，就將啲麵呢擺落去啦，鋪一鋪開佢。嗱，我哋呢喺側邊再加少少油，約莫係半湯匙度。嗱，就要煎燶嗰個底，煎香佢，約莫係煎2分鐘到啦。咁佢個底都成型咯喎，我哋反一反啦，幾靚！反一反之後呢，再煎2分鐘。都係用大火，又係呢，落多半湯匙油到喺側邊啦。嗱，咁夠2分鐘啦，熄火，咁就做好啦。嗱，將佢轉落去個碟度。嗱，咁呢個潮州雙面黃嘅特色呢，嗱，佢個面呢就香香脆脆，但係入邊呢就係軟嘅。嗱，咁至於佢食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剪開佢嚟食㗎。嗱，呢個潮州雙面黃就唔同我哋廣東嘅雙面黃，我哋一定要做到佢呢外脆內軟。我俾大家睇下，嗱，入邊嘅麵條呢就仲係軟嘅，但係出邊係脆嘅。嗱，我哋呢就會有1碗仔嘅醋啦，同埋呢1碗嘅白砂糖。嗱，咁我哋呢就做好呢一個雙面黃啦，簡單易做又有特色，大家不妨試下。